Hello，大家好，今日我要教大家點樣用 Excel 畫線圖咯，line graph。咁你就要有個 data 嘅，咁我就table one 唔使睇噶啦，OK，睇 table two。咁咧我哋要將啲數據咧整成一個line graph 或者兩個咯。咁我就將呢度就以呢種形式嚟到去擺放啦，OK。咁點做咧？咁首先啦，我要將我哋要嘅 data 跨起啦，跟住我撳 insert。跟住睇下先，icon 就呢，然之後數字點改咧？就 double click 跟住 right click，跟住就撳咦冇嘅，再有一次先。哦有啦，跟住就撳 select data，跟住你要 edit，跟住 select 翻就得啦，咁就改好咗啦。跟住 title 都可以改啦，OK，你撳 merge deflection，跟住好似咁樣，一個 line graph 就整好咗啦。然之後跟住嚟呢度一樣咯。就咁樣，兩個 line graph 就整好咗啦。跟住順便講埋 Word 咯，OK。咁你可能一開始整嘅有個 cover page 嘅，喺度撳呢度，咁 insert 呢度再 insert 一個 cover page。然之後 table of contents 點整咧？咁你就要撳reference，跟住 table of contents，跟住撳。但係呢個咩都冇嘅，所以我哋就要再加啲 heading 落去咯。再喺呢邊更新翻就得啦。跟住順便講埋點樣加啲 page 嘅，點樣加 page？我撳 insert 咯，跟住撳 page number，跟住 bottom of page，跟住呢個位，然之後就有噶啦，OK，自動顯示翻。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就咁結束。